家我哋仲係身處緊喺宏大 Mango 食去食甜品啦。小明嘅一杯好多士多啤梨，因為佢好中意食士多啤梨嘅嘢。跟住咧，我同我妹咧就嗌咗杯好嫩粒粒嘅柚子茶。跟住另外咧就食個包，唔知咩包，上面有好多 cream 嘅。烏雲雪糕，烏雲加雪糕。啱啱嗰個姐姐佢講咧，話要棉花糖同雪糕一齊食。棉花糖同雪糕係咪你最中意食嘅嘢啊？好好味啊！100分滿分，1000分。呢度真係好靚啊！好多英雄嚟咗呢度。彷彿泰星個哇！我生得好靚仔，係泰星激素啊嘛，唔係個重點係呢度好靚。嚟咗之後咧，就好似即係變成咗呢個韓劇嘅女主角。好似少女心咯。好啦，唔經唔覺，嘢食已經到咗啦。首先到咗嘅係饅頭，饅頭，高級饅頭。因為你好熱啊！啊！好熱啊！不過我都韭菜，我唔食韭菜，不過係好正啊！好食啦，我唔食韭菜咯。小明話好食，佢乜都話好食。好啦，我妹有個邊邊棒，我都唔係生蛋嚟。嗰肉好好味喎，入邊啲肉。唔係，呢個係食到，都係6000。呢度所有嘢撈麵，唔辣嘅撈麵，辣嘅撈麵，唔辣嘅冷麵，辣嘅冷麵，同埋呢個邊邊包，全部都係6000汪嘅啫。跟住嗰個小食，嗰啲小食咧就3000汪，所以好抵，係正正。因為喺呢個學生區、學校區去大團底有味。嚟啦！最萬眾期待嘅一刻終於嚟啦，就係我呢個試食冷麵嘅時候啦。咁佢入邊會有冷麵啦，嗰啲雪梨啦、青瓜同埋隻蛋嘅，夾咗塊牛肉入邊。哇！好好味啊！夾個牛肉落去一齊，佢冷熱交合。咩？交合？我又要冷熱嘅混合呢種。真係好好味，好食。
我哋食山章係啊，我哋而家魚，嚟食呢個山章魚啊，爭짠,爭 곱장위. 곱장 곱장魚， 곱장위 위, 위 곱장 곱장위 우리 한국말로는 낙지. 낙지啊낙지，咁佢而家洗緊先啦。哇，手氣都落。哇，咁啊食得㗎啦已經，佢倒啲麻油應該係麻鍋，油啊應該，辣醬係啊。감사합니다。因為個婆婆太好人嘅關係，我哋決定 encore 俾多啲生意佢做。係啊，俾咗生意佢做，我哋另外嗌咗2個沙條。쌍미란. 오, 너무 맛있다. 好好食啊！阿希吧，阿希吧，阿希吧，啊，溫索 맛있다, 맛있다. 맛있다 맛있다。 한국말도 잘하시네. 好味啊真係。因為個婆婆實在太好人嘅關係，我哋決定第3輪 encore。咁而家咧，我哋就將會食一個係魚生拼盤啊，三文 따보. 啊三文魚啊，而家呢個就係三文魚嘅韓文三文。 아, 싸모. 오, 많다. 맛있겠다. 你想唔想問佢咧？ 예, 좋아요. 你有問啊？ Take me away from home. Show me all the places I've never known. And we'll chase the night. Race all of these broken dreams in flight. And we'll fly.